主席嗱，即係我係講你道理嘅人。我本身咧我就已經準備唔發言，我已經係情緒好低沉㗎啦。就係劉江華喺度人身攻擊，咁你俾咗佢攻擊我，咁我點啊？因為你明唔明啊？你要有均衡有對稱性啊嘛。喂，佢哋可以咁做，我冇做過咁嘅嘢嘅，我對事唔對人嘅。咁我都要俾人哋喺度話，你唔好忘記喎。呢個立法會係有議事記錄嘅喎，佢唔要名譽，我要喎，係咪先？嗱，我而家我盡量就無謂講咁多有條款啦。講緊日落條款呢樣嘢，其實就無需要人身攻擊嘅，係咪？只要講就係講要唔要啫嘛。佢話呢個講緊日落條款嘅時候，點解話我哋係要放走啲大賊，唔要治安？佢唔好以為呢度咧冇呢個毀謗咧就可以亂咁講。我問佢日落條款裏邊嘅辯論裏邊，我哋有幾時話放我走啲大賊啊？我哋只不過係話一個善良嘅人，一個受冇經定罪嘅人，應該享有第30條嘅基本法第30條嘅權利啫嘛。好簡單咁講，呢個港英政府跟蹤呢個政治犯，跟蹤呢一個政治意見人士係唔啱嘅。唔通我哋翻到嚟，我哋回歸啦，有埋基本法啦，有埋憲法啦，可以打官司啦，我哋都要繼續以前咁咩？而家政府嘅做法就係咁樣啊嘛，有機會咁樣啊嘛，所以我哋咪話要日落條款咯，係咪？點樣能夠將個帽子係咁戴落人哋個頭上面嘅咧？周浩鼎議員喺度單打我哋，話我哋係特登令政府尷尬，真係愧不敢當。我就特登令個政府尷尬啦，佢會唔會尷尬先得㗎？講日落條款，曾蔭權唔俾，我叫曾蔭權道歉5次，佢唔道歉。就係因為呢咁嘅統治嘅態度，因為一定係要唔認錯，先至會搞到反對派嘅修正案係一個都通唔過。呢個叫凡事派。凡事派係咩咧？就係凡事毛主席講過嘅嘢，一定要堅持。呢個喺打倒四人幫就瓜咗㗎啦。今日曾蔭權統治又係凡事派，凡係反對派嘅一定要唔通過。各位，我哋都聽過一個政治嘅古仔，就係當赫魯曉夫上台嘅時候，有人喺睇下邊寫張紙仔俾佢，阿哥，你唔係好醒㗎咋？嗰陣時鬧史泰林你又唔鬧，等史泰林走咗你先至上嚟擒咗上嚟鬧佢。你都赫魯曉夫寫張紙仔做乜嘢？講乜嘢啊？佢話係啊，因為當時我唔出聲先坐到喺度啊，傻佬。一個謊言嘅社會就係咁啦，就係話個個都唔敢講真嘅說話。我想請問，即係攻擊我哋嘅反對派嘅反對派，有邊一次唔係腦袋決定？有邊一次唔係腦袋決定屁股係唔得，而係屁股決定腦袋嘅？我同你識咁耐，每一次共產黨轉態，你哋就轉態，每一次都係咁樣。你點可以咁樣攞呢套嚟咧喺香港用嘅咧？本身我知道啊，你哋話阿劉江華就話喂，呢個可能佢哋會抗議喎，咁咪乘機喺度乘人之危咯，咪亂咁鬧咯，癲狗咁吠咯，而家走晒啦全部。你唔可以誣衊人哋噶嘛，你要支持嗰個政府，你咪揾個理由支持嗰個政府咯。你又唔講，
到人哋運到尾嗰陣時咧，就突然間出嚟講啊，講一大堆。主席真係好憑良心講，佢真係連日落條款嗰4個字都冇講嘅正話。咁都喺度鬧我哋，我覺得好簡單。今日嘅問題係一個政治嘅問題嚟嘅，當然係法例，因為只有政權先可以立法㗎嘛，只有公權力先可以立法，可以行使嗰條法例。我哋而家面對嘅乜嘢咧？就係一個永遠嘅多數嘅保皇派。呢個保皇派唔係一人，唔係透過普選攞到個權力嘅。呢個先係嗰個問題啊嘛！劉健儀議員講得好啱啊，係大家好勤力噶，但係問題投票嗰陣時唔係等值嘅啦，唔係普選入嚟嗰個投票。